大家好啊，欢迎翻到嚟啊 NHK 广东话军事频道节目啊，军武戏言啊，你节目主持 Larry 啊，好啊，咁啊，今日咧好开心啊，因为咧今日咧呢一个 program 咧系一个咧全新嘅 program 嚟，咁呢个 program 咧就是、之前同大家讲咧就话我构思咗一个新嘅节目，咁咧就会同一啲嘅科学原理啊，或者同我哋平时咧讲啲军武上面咧啲嘅科学知识咧就会挂钩，咁我哋平时做节目咧实在系真系冇办法咧，每一方面咧都可以即系做到面面俱圆啊，咁所以咧我哋系留待一啲嘅节目帮助我哋去填补咧呢啲密窿窿，咁所以咧。今日啊，好开心，咁咧我哋就邀请咗位嘉宾，咁咧都系咧科学界里面咧，即系我哋喺香港嚟讲咧，好少有咧就佢会用一个大众传播媒介，就同我哋咧去分析，同埋咧一啲最新嘅科学嘅知识咧，就俾大家。其实大家咧听到呢度都大概估到咧，我哋嘅嘉宾系边位啦？就系咧喺网台啊，或者咧其实喺香港咧，即系大众传播媒体咧，成日都会见到佢嘅。咁啊，邀请佢啊，陈志云博士，喂，陈博你好啊！系啊 ，Larry 你好啊，多谢邀请啦。咁其实都唔可以话我成日出现嘅，我都出现下唔出现下啦。系啊，咁因为即系喺得，即系当你喺得嗰个嘅网络媒体嘅时候，就系你有节目出嘅时候你就出现啦。你有节目出嘅时候，亦都唔代表你一定出现啦。你要有人睇先得嘅，系咪？咁我自己就好多人睇。咁我即系，但系我大家都有个心去做一啲即系传播知识、一啲普及嘅工作啦。咁我自己就系做得比较多，即系科研我唔叻嘅。即係唔似得你有軍研啦，我就科研嗰邊我做得少，但係我就好多時我比較熱衷於就係將一啲最新嘅科學消息，咁就嘗試用個大眾語言去講俾大家聽。咁所以除咗以前喺香港電台啊或者喺網台做過一啲科普節目之外啦，咁而家自己都係縮埋喺個網絡一角啦，咁自己都有個即係科學新知嘅頻道咁樣，咁又係每個禮拜咁樣去講一下啲科學知識咯。咁就即係所以就唔覺意都試過，有時都可能講嗰啲內容咧，可能阿 Larry 你都有興趣，係咪？係啊，咁所以就即係今日啊，我自己膽粗粗啊，咁咧就邀請咗咧阿陳博啊，同我哋咧一齊做節目㗎。好啊，咁我哋咧都事不宜遲啊，我哋咧轉入直路啦。咁咧就喂陳博，我哋今日咧討論嘅話題咧，其實就好多軍迷啊都會覺得係有啲覺得老生常談，咁有啲咧新啲嘅軍迷咧就可能就都係仲係好有興趣嘅，就係咧講到咧中國咧嗰啲殺手鐧啊。因为咧，即系你见最近咧，由中国同美国啊，或者无论你喺东海、南海啊、台海嘅斗争都系几百热化啦。咁你中国你冇翻两手牌咧，你好难同美国斗噶嘛。咁但系如果我哋讲到咧上天入海嘅武器咧，即系无论你讲嘅远程嘅轰炸机啦，你讲到去咧深海嘅潜艇啊，咁你每一范咧就同美国有得斗嘅。讲真，咁但系你话真系真真正正攞得出手嘅武器咧，其实喺中国嚟讲咧，咁我哋都系睇到系飞弹咧呢样嘢。咁但系讲到飞弹啦，咁当然佢本身咧就有佢个历史啊、渊源啊等等啊，咁啊亦都咧系有个机缘际遇嚟，我哋讲到嗰个嘅 START 嘅条约啦，就或者我哋讲中导嘅条约，咁啊中国当时系冇参与啦，咁啊令到佢嗰个壮大咧，即系而家咧个中程嘅导弹咧，即系就算唔系世界第一都好啦，即系无论你个质同个量上面咧都几惊人嘅，咁所以咧都想问下陈博咧就。可唔可以都同我哋讲下咧？即系中国咧，佢嗰个导弹啊，其实佢点样走出嚟嘅咧？系嘛？即系你谂下，佢由当初建国嘅时候，喂，其实佢人才都相当缺乏嘅、哦。你佢有咩人啊？真系出到国又留到学啊，翻到嚟又肯即系建设个新中国，即系呢啲嘢。咁佢当初佢又点嚟嘅咧？啲嘢系啦，你都差唔多想讲嗰个人名出嚟，但系咧长话短说啦。咁其实你都知噶啦。如果講緊我哋今時二十一世紀嗰講得呢啲咁武器嘅嘢，你好多時個歷史一定要講翻去二戰最後嘅時候發生到啲咩事。係二戰最後以一個乜嘢嘅形式結束咧？咁樣咁大家一定會聯想到原子彈。咁但係當時投放去廣島長崎嘅原子彈咧，基本上係用轟炸機掟嘅啫。系，咁到去二战后进入咗冷战时期，咁就其实承接住德国留落嚟嘅嗰个火箭技术，就将一支火箭上面黐多粒核弹落去，就变成为一个咧洲际弹道嘅导弹，上边可以携带核武器。
咁即係你話，如果佢即係成個由二十世紀中二戰完咗，到二十世紀末咧，基本上就係講緊將粒核彈黐上去支火箭度，然之後令到支火箭越嚟越勁，跟住就越嚟越嚇鬼嘅一個咁樣嘅過程。係。咁如果你講到去，其實去到1980年代已經講緊嗰啲 ICBM 嗰啲咁嘅嘢。即已經是一支彈攜帶十幾個核彈頭，然後仲識得反制你的干擾，令到你咧一粒俾人截咗，都仲有一炸可以去到個目標嗰度。咁甚至乎再講咧誇張啲，去到就係冷戰末期講緊嗰啲星球大戰計劃咁嘅樣嚇。咁呢啲就其實就同中國當時就未係太有關，但係中國冇缺席。即係中國就係所謂即係共產中國佢其中一樣自恃認為可以立足於呢一個嘅世界強國之間，即係講得喺個兵器譜啊，喺個武器入邊能夠去有能力令到佢喺外交上可以同第二個國家別叫板嘅咧，咁你一定要數翻去1964年爆核彈啦，然之後1967年爆氫彈啦。咁然後就再後來就係講緊1969年去射衛星，你講得射衛星就係你有支火箭幫你帶個衛星上去啦，所以連帶住佢哋個火箭技術啦。咁所以就即係話咧，由佢有核彈到有火箭，再有埋粒衛星，你其實唔可以數到就係核彈、導彈、衛星，咪兩彈一星。其實就係嚇，咁其實就係有咗呢兩彈一星，就係奠定咗佢喺嗰個有嗰個武器實力，係可以令到佢嗰個外交上可以同其他強國去叫板咁嘅樣。咁大家都知好多現有其他嘅國家，佢都想重複呢個故事噶嘛嚇。你講緊北韓，咁已經係一個好強嘅例子。咁呢度就講歪咗少少啦，講嘅核彈嗰邊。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翻去嗰個擁有輕彈嗰個能力，咁因為你淨係講核彈幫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整核彈，同埋講中華人民共和國整飛彈，啲人又可以係有啲重疊，但係亦都係其實可以分開兩邊嚟講。係。你講飛彈嘅，咁一定係講緊即係錢學森。係。嚇嚇，咁佢。即如果講個典故，就係佢自己本身係民國時代就攞呢一個嘅庚子賠款留美獎學金，就去咗美國讀書，而且去咧就去加州理工讀書添嚇。咁加州理工當時其實就係你講緊係美國研發火箭技術嘅一個搖籃啦，即離唔開一個麻省理工一個加州理工，其實就係呢兩個地方。如果你冇呢兩個地方嘅研究，基本上冇後來嘅太空總署添。我講起佢錢學森嗰個師傅咧，當年都真係一個行業裏面係翹楚嚟喎，頂尖嚟。佢就加州理工嘅教授馮卡門啦，係嚇。咁其中一個即係最即係引人入勝嘅故事就係咧，講到二戰完結嘅時候，即係當時未有共產中國啦，仲係中華民國時代。咁當時錢學森係喺去美國方面，即係參以盟軍嘅身份嚟去嗰個嘅歐洲戰場嗰度去負責去檢查下德國嘅嗰個嘅火箭技術啦。咁其實話就話檢查啦，咁其實基本上係接收啦。蘇聯有蘇聯去搶住要人要技術資料，跟住美國嗰邊亦都係揾人去搶人搶技術資料，咁揾得馮卡門錢學森兩師徒去就冇得頂嘅，其實就係嚇咁即係你話佢係咪真係將個藍圖照抄咗過去，定係佢喺佢個現有技術之上，再令到佢本身做緊嘅火箭可以更加精準咧？咁我諗兩都有嘅，其實就係嚇。咁即係你會提到錢學森呢個人，佢未翻去呢一個共產中國嘅時候，已經係將當時啊未係最成熟，但係已經有矛頭，已經係最走咗去最尖端美國手中掌握嘅嗰啲咁樣嘅火箭彈道技術係掌握咗喺手中。咁雖然喺佢準備翻去中國嘅過程入邊，佢被阻攔。咁嗰度又另外一段故事啦，其實又分分鐘講成個鐘講唔完嗰啲嘢嚇。咁佢雖然被扣留，但係佢嗰即係佢其實無非就係想令佢啲嘢唔夠 update 啦。然之後喺佢翻去中國嘅途中，仲要係唔俾佢攞一年一本書一頁嘅 notes 都唔俾佢攞走。
咁最後佢仲要係經香港翻嘅，仲要係由香港過深圳河，由南邊咁樣再翻翻去中國嘅。哇！咁但係咧，即係始終錢學森本身個人非常之即係有魄力同非常聰明。咁佢將即係呢啲咁嘅技術，咁就係重新將啲教科書寫翻曬出嚟。除咗係講緊嗰啲物理嘅方程式。而且更加重要就是你怎樣去管理一個咁龐大的工程那種咁樣嘅技能，都一次過去帶咗翻去。咁其實可以就係由呢度開始就奠基咗成個嘅即係中國嘅火箭嘅技術就喺呢一度開始。咁所以咧，你如果講得即係之後後來你講得中國嘅乜嘢火箭彈道導彈技術都好啦，你離唔開錢學森本身奠下落嚟嘅基礎。咁當然就大家我諗津津樂道咧，都係講下錢學森彈道啦。咁啊，錢學森彈道咧就即係同我哋講咧普通嗰個嘅parabola， 即係咧我哋講啲彈道嗰個飛彈啊，嗰個軌跡咧，佢係有少少唔同啊咁嘅情況。咁啊，我唔肯定啦，就係話咧佢好多即係而家講東風飛彈嘅人啦，都會講即係或者國內朋友啦，都係相當迷信於呢個嘅錢學森彈道咧呢樣嘢。咁啊，陳博可唔可以到我哋都講下，即係個錢學森彈道呢樣嘢？咁啊，點樣又觸發到咧？係咪佢哋即係當代嘅一啲嘅科學家又好啦，研發團隊或者甚至乎啲領袖就覺得，喂，導彈原來有其他用法嘅喎，唔一定要打啲政治啲城市啊、大城市大目標，喂，打啲移動小目標其實都有得諗嘅喎。嗱咁當然啦，隨住你嗰、那個即係、就是、你如果講得軍備武器，你梗係要打有價值嘅目標啦，值得打擊嘅目標啦。咁好多時啲目標唔係淨係即係坐喺度俾你打嘅，即係有好多更加有價值嘅目標，佢係會喐，甚至乎會主動地嚟去即係干擾你，即係俾佢落嚟嘅打擊嘅。即係如果你講翻二戰嘅時候，去到可以揾到轟炸機就咁掉落去嘅一個嘅核彈，咁你下邊。即係廣島長期，佢嘅防空基本上係防唔到嘅，咁所以你基本上行到埋去夠高嘅地方，然之後就掉落去，咁就完結咗件事。咁但係當然啦，最好就係你核彈啲嘢最好就唔需要揾個人走埋去掟啦，你能夠揾支火箭帶落去就更加好啦。然之後大家亦都會諗啦，你點樣可以做到就係話嗰個嘅火箭可以自己同你揾目標咧？咁其實咧，即係中國喺呢度就都棘咗好耐嘅。即係你。你如果睇翻美國去到波斯灣戰爭嘅時候，係基本上嚇到即係江澤民就係即係嚇到美國咁侮辱嘅。咁但係江澤民自己本身作為一個讀工程嘅人咧，咁佢好意識到就係原來嗰個工程力量咧係要馬上去趕上。即係其實你喺共產國家搞得呢啲咁樣嘅核彈同埋導彈咧，好多時有個好即係比起西方歐美國家咧。總是有個落後的地方在哪裡呢？就是在他那種電子技術那裡。其實你說的整個蘇聯，更加不要說中國大陸了，是整個蘇聯在冷戰時期那個的電子工業 是全面落後了給美國。但是他那些這樣的核彈的威脅力呢，就他是靠過整個核彈大一點，整支火箭勁一點，快一點，可以攜帶的東西重一點，然之後就用咁樣嘅力量嚟威嚇翻美國，因為佢知道自己咧炸得唔夠準，佢準即係佢準唔準咧，係要好視乎嗰種電子運算嘅能力噶嘛。即係其實你咁講，如果你要係將支火箭射得準嘅，咁你講得最簡單就係咧計數要計得準啦。你計數計得準，你能夠將所有嘅航，你個你當你個火箭飛得。慢的時候，可能那些空氣阻力的參數是相對比較穩定一點的，但是你一去到那個臨接近超音速或者剛剛超過音速的時候，那些這樣空氣流體動力學可以完全變了，甚至乎很多串流現象是可以破壞性很大的。其實錢學森他當年做那些這樣的，即所謂有個錢學森公式的修正，其實就是可以在我們不需要有太好的運算能力之下，就這樣用手計都可以給出一個不錯的近似結果。但是你問我，即這條式到今時今日沒什麼用的，在當時你美國和蘇聯大家那個的電子運算能力未是太高的時候，你能夠有人想到一個很好的公式，令到你可以呢 用手計都計到幾準呢，那就是一個很大的貢獻。但是後來基本上呢，美國呢，他就是去那個
即係電子運算嗰個能力越嚟越提升嘅時候，佢根本上已經唔需要同你去做方程式嘅近揾尋求一個近似解嘅，佢直頭可以同你硬計咗佢，就計到好準嚇。咁即係呢啲嘢就唔係淨係喺自己一部電腦嘅 program 去計，係可以基本上將佢擺咗上去嗰、那個個武器自己本身去同你去做互動，我離個目標有幾近有幾遠，即係成套嘢係已經可以自己修正自己導向。你周圍你只要俾足夠嘅通訊俾佢，佢就能夠同你炸得準。即係其實一路以嚟咧，由你就算由嗰個冷戰時期數到而家都好啦，一路以嚟咧美國佢嗰個嘅彈道導彈技術都係以精準取勝。咁到今時今日，你睇俄羅斯嘅武器同埋中國大陸嘅武器，佢嗰個嘅威力唔會比美國差，但係佢嗰個嘅精準程度咧就比起上嚟就仲會係爭啲。但係當然你如果俾攞嚟純粹係對付一啲即係唔係美國咁嘅對手，你攞嚟去就算周圍去嚇嚇人咧，其實夠用㗎啦，其實已經嚇。但係你如果真係大家要數到少數後，唔知幾多個位邊個再準啲咧，咁始終都仲有個距離喺度。個距離體現喺邊咧？我就會話你要炸得準，好多時就唔係你靠開頭個角度調得準唔準咁簡單嘅，而係當你射咗上去之後，點樣 去因應個目標的環境轉變而去做修正，同埋一啲你上到上空你遇唔到嘅情況，你點樣能夠同你修正翻揾翻嗰個嘅目標？咁你要發覺就美國就花好多心思去做喺呢樣嘢嗰度，咁而且佢有一個好好嘅電子運算能力去支持佢喺背後，所以佢就能夠做得準。你淨係講緊 GPS 系統發展，同埋嗰個中國北斗系統嘅發展。咁中國北斗而家都射咗好多衛星上去啦，咁但係當然人哋個 GPS 系統已經 run 咗好多年，嚇咁淨係嗰個嘅坐標嗰個定位能力個差異，咁最後就要決定到嗰個武器嗰個精準嘅程度咯。